你好啊，你好。即係唔係我第一次咧，我呢個導演梁居英邊個嚟啊？未聽過咁樣，跟住之後再掘翻咧，先知原來原來係賴英，我就知啦。唔係我而家都唔知點介紹自己嘅，即係你話我行出嚟，我話大家好，我係殺手4導演梁居英咁樣，咁 OK 嘅。有陣時我咧去揾人，喂點稱呼啊？即係我可以叫我自己做賴英嘅，但係通常你講下咧，去到中間咧，大家就會問你做咩嘅，然後之後我就一嚟咧，我就攞呢個出嚟 Slasher 咯，係啦，然後我就會攞呢個出嚟，就係話我係導演咯。咁然後啲人就會問導演，佢又會睇翻。如果我介紹我自己賴英咧，然後睇個導演叫梁居英咧，佢哋又會拗晒頭。係，咁我就會開始介紹我自己梁居英。咁然後但係同嗰個人傾下偈咧，佢話：咦我點叫你？因為我哋叫居英咁樣啊，定叫阿英？咁其實阿英同賴英係同一嚿嘢嚟。係，對於我嚟講，係啊。然後我啲 friend 話叫自己做英導乜？即係你冇人會叫自己做導演噶嘛？黐線嘅。況且對我嚟講都係一份工嚟嘅啫。即係當然呢份工係一份好奇怪嘅工嚟。即係你成個劇組裏面咧，可能淨係得導演大家先會嗌你導演，或者監製大家會嗌監製。我哋係喺個片場係冇名，或者共事嘅人咯。唔係，我哋喺片場係冇名嘅。OK，係啊，冇喺個片場度冇人會嗌我個名，只會嗌我做導演咯。係咯，或者監製都會嘅，監製咁樣都會咁樣嘅。OK，咁去到日本嘅時候，即係個 kantoku 咁樣，或者係導演，即係佢哋想尊重你，用翻佢。佢哋係咁嘅，即係當有兩個崗位喺個片場度冇咗個名嘅，就係呢個嘅導演同呢個監製咁樣。咁啊，正式歡迎你啦，梁居英導演啦。多謝。咁啊，殺手4啦。偉哥係一個廣東話電影 YouTuber， 呢個台嘅片包括電影人訪問、影評同埋一啲彩蛋導賞短片。繼續睇片之前呢，希望你可以撳個 like、留言同埋分享。如果你好似我一樣咁中意電影，就一定要訂閱或者加入會員，幫手頂住個台啦。OK， 我哋而家繼續去片。嗱，我就同你原來識咗3年，係勁耐嘅。呢個你係我中學識你咯，中學接大學嗰陣時候。係啊 ，exactly 係嗰段時間。係嗰陣時，嗰陣時係勁超耐。係好恐怖啊！30咯，唔好啊！呢啲都未差唔多啊。阿 Jeffrey 啊，訪問嗰陣啊，爆咗你幾多歲？我冇剪落去咋。都知嘅，大家都知嘅。睇個樣完全唔覺啊。OK， 都知嘅，都係一把年紀嗰啲。你知唔知我睇翻 Threads 咧？你去首映咧，真空啊！都喂，大佬，我都係當結婚咁做嘅啫嘛，即係我有諗過着咩衫嘅，因為其實我覺得咧着咩衫都唔緊要，我最驚同男主角撞衫。係，然後我喺度諗嚟諗去。但係你有冇諗搶男主角？其實唔係嘅，因為我同佢咧其實幾搞笑嘅，我次次同佢做親嘢咧，我哋都有個默契。就係同類型，但係就唔撞款。即係譬如佢係譬如我哋去咩啊？我哋去金雞嘅陣咧，又着過幾套㗎。佢有陣時佢真空咗幾次咁樣。所以啦，我估佢今次唔會真空。但係你哋冇夾嘅，故意唔夾嘅默契嚟嘅。咁我嗰陣時喺我喺平遙，唔係我喺金雞咧，我就着樽領嘅。咁佢真空咗2次。我心諗。佢應該唔會真空，因為如果唔係我同佢一齊真空嗰陣好基嘅成件事，好似變咗我同佢 BL 咯，係嘛咁咯，咁就好彩，咁就佢就着佢會打呔定係着皮大褸咁樣，咁我啱啱真空咁 OK 啊 fit 啦。我識你嗰陣啦就跳舞嘅，跟住就有即係做下幕前啦，有啲演出啦，有做戲啦，有組合添。我仲記得我嗰陣時梅艷芳嗰陣仲問嗰個係咪你定係嗰個客串嚟嘅？係啊，即係我仲有問，即係你都耐唔耐有啲其實唔係，我成個過程係我之前跳舞之後去美國學跳舞，翻嚟就開學校排舞，然後我就我作為嗰個Pilates 嘅 trainer， 我有個合資格嘅 Pilates trainer， 做咗 Gyrotonic， 做咗瑜伽。然後甚至後尾嘅時候就我掉晒所有嘢，我就做音樂，因為我好想台上表演。呢個係幾時嘅事做音樂？04、05都20年前。係啦，04係我係差唔多我翻嚟美國大概03、04咁樣啦。其實我之後就去做音樂，我有去台灣做音樂。OK， 我 friend 做音樂。然後去到做音樂嘅時候，我決定即係齋做冇用嘅，因為我其實我做音樂係因為我想上台表演，然後冇人俾
即係我喺邊度啫？唔通唱人啲歌啊咁樣？其實我又覺得個上到台 performance 唔係真係唱歌咁，所以我就自己做歌，自己排舞，然後就揾咗我哋幾個兄弟做咗 Bro Five。嗰時就09年出道。OK，係啦。咁09年咁嘅時候就你知香港做歌手，其實我哋間公司嘅本身有戲啦，咁有機會接觸到戲，就開始可以客串啊、做咁樣。後尾就我哋自己拍 MV。咁就我開始就好對於拍 MV 呢樣嘢好有興趣，又點樣樣去諗個方法啊，然後點樣樣去同當時我同阿鐘偉權好熟嘅，佢第一個 MV 係幫我哋拍，然後之後佢而家拍到黐咗線，即係拍到係表姐啦，好多人揾佢拍啦。咁點樣同佢諗故仔啊？點樣同佢搞啊？然後因為我哋冇錢嘛，我叫佢話你唔好請咁多人啦，我幫你啦，我幫佢指揮。喂你而家拍到邊個鏡頭啊 ？OK， 其實做咗啲輔導啊，或者嗰啲製片咁樣嗰啲嘢咧，又幫佢買呢買路啊。即係09年係嗰陣時開始先至第一次接觸拍攝嘅。冇錯，係啦，我以前係唔拍嘢嘅，以前會睇嘢啦，以前會睇咯，睇戲。但係你讀就唔係讀拍攝。冇，我 Hong Kong U 讀機械工程。咁你去美國都唔係讀？美國係學跳舞同埋跟人做音樂。所以嗰個對影像同埋對製作嗰個興趣係真係喺嗰陣時09年之後嗰陣時。係啊，因為其實可能我自己本身，我本身其實又唔可以咁樣，即係譬如我哋我嗰個年代係喂睇漫畫、睇動漫。然後就打機。我哋嗰個年代咯，係啦，打機。但係你要知道呢幾樣嘢其實漫畫就係分鏡嘅，對我嚟講係啦，因為我覺得以前嘅漫畫同依家漫畫又唔同，尤其是而家變咗直版嘅漫畫咧，其實佢分鏡冇咗好多。譬如你睇美漫嘅分鏡同日漫嘅分鏡都好唔同。日漫有好多有幾即係有通常出名嗰啲人咧，嗰啲高手啊，可以講啲高手繪畫家，嗰啲分鏡係靚到黐咗線。你睇一拳超人你都知嘅，你有冇睇？我睇過特登買佢嗰個咧，唔係上網 download 佢嗰個手稿，哇！即係其實係漫畫係讓我有好多啟蒙，好多啟蒙好多靈感。譬如動漫都係嘅，但係動漫就唔係漫畫嘅動漫咯，因為啲 OEA 會好啲，或者某啲動漫係個製作會緊湊啲啊，同埋個劇情會好啲。我嗰時我記得我最中意睇嘅一套動漫就係《可曾記起愛超時空要塞》。哇！我直情係 Macross 係嗰套嘢真係黐線嘅，成炸！即係連音樂啊，連中間嘅動畫，中間嘅劇情同個起承轉合係直情完全係擊中我內心咁樣樣。咁即係咯，細路仔一齊玩呢樣嘢，然後打機嗰啲世界觀啊，嗰啲嘅 character 啊，嗰啲嘅故事啊，好白痴嘅所有嗰啲故事，但係佢可以做咗一個世界，令到你真係沉迷100幾廿個鐘頭落去繼續喺度玩，因為我中意玩 RPG。係啊，其實好多都係喺呢度。咁另一樣嘢我真係好中意電影嘅，我從細到大中意電影，但係我唔係從細到大聽音樂，我亦都唔係由細到大跳舞。你幕前啦，即係 Bro Five 啦，跟住就開始就對影像有興趣，對拍攝有興趣啦。係，跟住條路點行咧？以前都唔知咩嚟嘅。以前其實嗰陣時同阿權玩 MV 嗰陣，其實係有幫咗我好多嘢，因為其實我發覺原來我乜嘢都中意搞嘅。但係乜嘢都中意搞嘅時候就我覺得乜嘢都中意搞，你唔搞亂就係叫幫手咯。即係譬如 OK， 我去拍嘢啦，好興嘅有陣時譬如我嗰時做輔導啦，又見到咩都執嘅，咩都執啊，咩都幫手搬啊。其實最緊要快啫嘛。你知我能夠參與得嘅製作，其實都係一啲細嘅製作，或者我同阿權拍嗰啲 MV，其實都係萬零2萬蚊拍個 MV，或者拍一個 MV 大嘅，然後隔離個地方細嘅，然後再時間咁樣，又催人化妝啊，成日根本就一腳踢晒。一個正常啊，做唔到咁多嘢，咁所以就喺嗰陣時候就有一啲就乜嘢都搞咯。然後去到後尾嘅時候就我幫佢剪埋片添，之後走上去佢公司嘅剪片，因為跳舞，因為其實我本身因為中意音樂啦，我中意睇 MV 又成嘅。然後嗰啲剪法、嗰啲節奏咧，其實有爭好遠，你爭一格就一格嘅。然後呢個位對呢個位係點樣，或者有陣時其實唔係真係順剪㗎嘛，有啲混剪，譬如加其他 B roll 落去啊，或者加其他嘢。
有好多其實係可以喺如果你越熟悉跳舞，你就會越剪得開心咯，跟個節奏嚟剪咯，係咯。嗰陣時你有份剪或者有份拍嗰啲 MV 咧，其實係咪已經有啲你所講嘅動漫運鏡喺入邊？未有嘅，或者係，但係有一種好 random 嘅嘢咯。其實我係一個好理論嘅人嚟嘅。你同我傾偈咧，我可以講一紮理論，但係其實嗰啲理論其實唔係我諗嘢嘅方法嚟嘅。即係我諗嘢係好 random 嘅。其實我喺度 random 去諗，或者 random 喺自己身體攞個經歷，然後就去。但只不過我講出嚟嗰陣，好似好有咩啫。其實我有陣時剪嗰陣，剪下唔知點解突然間神來之筆就攞個嘢放落去，咦 OK 喎，跳一跳，咦又正喎。然後呢個位然後見到嗰個好似類似，即係好多嘢就係唔知連線就所有嘢就 random 唔得，咪再嚟過咯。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咁樣樣，但係就如果你將所有嘢你睇得多咧，咁你會對於你會記得嘅。OK， 你已經開始 track 唔到，有啲招啦，有啲招數啦。你開始 track 唔到，唔知喺邊度嚟嘅。其實好同 AI 一樣嘅啫嘛。即係 AI，你訓練 AI，而家啲人都唔知嘅 AI 點解會諗到啲咁嘅嘢。但係其實就係佢喺個唔知嘅咩邏輯裡面，佢有一條路徑，你係唔知點解會連到嗰樣嘢。而你又覺得正啦？係咯，其實最緊要係正，同埋會中唔中咯。因為做音樂都係㗎，做音樂其實就你可以有好多方法，但係去到嗰個 beat 正唔正咧，其實兩個一齊嘅。我同 Sarah 一齊做我呢個電影嘅音樂嗰陣啦，其實我走落嚟做點做啊？我點知點做啊？然後咁咪，但係我知道我會做到咯。但係就係我哋有一紮，我中意做 sample 㗎嘛，或者有啲係sample 咗風格嚟嘅啫 ，sample 咗一個電吉他嘅 riff 咁樣啦。喂做個 riff， 咩叫 riff 啫？其實 riff 就係你好正嘅 riff 係你一聽我係嗰個樣嘢，大家揾下其實佢都唔知啊，揾下大家咁啊大家揾到，然後喂唔係再嚟個係啊，即係其實就係去揾嗰個 riff 係揾出嚟。其實我覺得剪片有陣時都係咁樣，係啊，有陣時剪片都會即係剪幾格播一播啱唔啱 feel。都你簡單係咁樣，但係其實就喺兩個人喺迷途之中，然後去揾一個可以令到你刺激到你腎上腺素嘅一個短片或者一個聲音。唔係呢啲again呢啲係唔同導演嘅風格咯。係啊，同埋我唔知你有冇睇過網上面咧，寫埋好多JC 同 Timbaland， 然後大家都大概知你講邊啲。然後之後你會見到 JC 個樣咧，佢初頭聽一聽唔係，佢突然間播一個係呢個就係呢個，即係其實就係揾呢樣嘢。即係我以前點解中意做音樂就係因為我係成日睇嗰啲錄影帶，見到佢哋咁樣嘛，我覺得頂你個肺。其實呢樣嘢有點解會砰一聲又做咗電影導演咧 ？Feature length。我其實喺中間喺度都揾，其實我都唔知嘅。其實我好想做，但係我唔知點做。即係 somehow 喺去到10年嘅時候啦。你唔係我哋10，譬如我哋13、14年，我哋個組合就冇去做啦。咁就大家就分開拍戲啦。OK。咁然後就我都揾分開拍戲嘅意思係幕前。係啦，即係佢哋有自己拍戲啦。譬如Dominic 有拍啊，Ben 有拍啊咁樣。我知道自己想。我知道自己想做幕後做拍嘢，因為又可以有一樣就真係中意，即係中意喺後邊創作個故事。其實好多時候都係，譬如我做排舞老師，譬如我排舞啦，有好多時候就係因為我排舞頂呢個肺嘅排舞老師唔揾我跳。咁我嬲咁就，然後我又覺得我可以排舞，然後俾自己跳咁樣。我做音樂都係，我做音樂咁我音樂，譬如我跳舞啦，我又要音樂，咁我音樂喺邊度揾咧？揾人哋，不如我自己做。然後我唱歌都係，我中意喺台上表演。咁我唔係中意唱歌，我淨係中意表演。知道係啦。咁中意表演嘅時候，咁我又冇機會表演，咁我點解咪自己製造自己嘅機會俾自己表演咯？咁做演員，我又唔係真係想製造一套戲自己做主角，唔係嗰種嚟嘅。但係我會中意製造呢個嘅過程咯。咁樣咁嗰陣時就有嘗試拍一啲實驗嘅短片啊，有嘗試拍一啲嘅試玩嘅一啲嘅動作嘅嘢啊，然後廣告啦，廣告我拍咗好多嘅。OK。係啊，嗰啲好 cheap 嘅廣告咧，即係攞嚟做維生嘅。係，可唔可以講一兩個？
嗰啲咩宣傳儀，你求其揭開一紮好多都係我嘅，但係唔係嗰啲唔係剪字嗰啲啊，即係有劇情，即係唔係艇批嗰啲，唔係艇批嗰啲嘅，嗰啲好，你總之你見到靚靚地嗰啲，有啲都係我教嘅。咁所以嗰陣時就有嗰啲維生嘅，好多時候維生嘅。當然。咁係啦，然後就開始就揾機會咯。咁我知道我有想法，我有啲個人嘅古仔係啦。咁就譬如呢個古仔一開頭個想法就好簡單啫嘛。喂，如果個殺手去到做咗一單嘢之後，嗰條友找唔到數，仲有條女嚟，咁點算咧？如果條女係日本妹，你去咗日本嗰度，即係日本呢樣嘢一開始已經有㗎。一開始已經有。哇！一開始已經有。OK，即係你諗下，你幫個人殺咗個人，你揸唔到數，就嗰條友日本妹，你又唔識同佢溝通，咁你點樣攞翻啲錢咧？即係其實一開頭就係一件咁樣嘅，但係你係好撚勁嘅殺手嚟嘅。呢個 idea 有冇10幾年前啊？呢個冇，呢個嗱我諗都有8年前到啊，係啊。咁你8年前，咁我其實有個 idea 之後，咁你點做個故事出嚟？其實我一路都有開始去諗點樣去寫故事，有啲短片啊嗰啲都有去寫啦。咁當然啦，就7年前我就識咗阿 Manny。然後喺個酒吧度咁，大家就傾故仔啦，傾電影啦，傾故仔啦。其實我話擺到明，佢知道我想 pitch 佢嘅，咁我咪講個故事出嚟咯。OK。係啦，然後初頭佢想話叫我俾嘢佢睇先嘅，但係我就唔啦，我覺得我講會生動過。當然啦，係啊，即係我個人係一個 present 嘅人嚟㗎嘛。咁所有導演都係想爭取個5分鐘至10分鐘機會㗎啦。都唔係我講成個鐘。我知，即係有10分鐘就好啦咁嘅意思啦。理論上係咁嘅，但係我都唔識做嘅。只不過對於我嚟講，我自己好投入咁，好似而家咁，即係好投入咁將個故仔話俾佢聽。咁嘅時候都 OK 嘅，即係佢都我見到即係好似都唔係太差咁。其實佢都少少 enjoy 嘅。然後佢就話咁好啦，你不如你俾啲字我睇啦，因為佢本身係個編劇啊嘛，佢睇字噶嘛。然後隔幾日咁啊，得啦，我寫咗啦，有啊。大綱又咪寫3頁紙嘅一啲故事，同所以基本上就將我講嘅嘢全部已經寫低咗咁嘅一個版本咁樣啦。然後再修改少少字，同修改少少即興，可能現場改咗少少，係咪改啦？然後收尾之後，佢過2日打俾我，喂。哇！呢啲字都幾差喎，我哋寫乜嘢啊？你明明講得即係你乜意思？即係唔係手字肉酸？你電腦打㗎嘛？係啊，你即係你文筆真係差喎，係啊。然後收尾文筆好玩啊！文筆真係差。收尾佢話：喂，你講個故事好精彩，但係你都寫得咁鬼差嘅咁樣。我使唔使去幫手啊？咁樣咁之後，如是者，我都有修改嘅。然後我哋曾經真係揾個人幫手，係。然後咁揾人幫手，佢寫下就將寫咗我叫天使版，我呢個叫天使版啦，天使版1.0、2.0咁樣嘅，3.0咁樣嘅。但係去到後尾，因為叫人寫人係會擺自己啲嘢落去，但係就走甩咗咯，走甩咗就變咗係天使0 1.0、2.0、3.0都唔係回歸天使版最原版，然後再將原版就再 cut 變咗一個天使版嘅5.0咁樣啦。咁之後就慢慢開始慢慢就寫，然後就我去到後尾我寫咗2版嘅全劇本嘅。OK， 係啦。然後之後我都好開心嘅，唔知嗰陣時已經隔咗咁大概1.幾2年。有一天佢話俾我聽，佢一睇完之後，佢話你寫㗎？哇，係啊，收尾佢話，咦喂，好咗好多喎！即係佢話真係好咗好多。喂，我嗰陣時真係開心喎。即係當然嗰陣時嘅進步，其實應該都唔係太咩嘅，都唔係太好。但係喂，你諗下，你40幾歲人，你寫字你可以進步，咁冇嘅，好似勁喎。即係唔係啊？即真係開心嘅喎，係咪先？咁然後就，但係當陣時係未有任何 commitment嘅，大家未有項目。即係我大家 jam 啦，係啦，唔係我覺得就係點解我都搞咗呢個項目7年？其實我覺得最難其實就係點樣說服監製你係可以 handle 呢個 project。因為佢成日掉問號俾我嘅，即係我覺得咁去做嘅工作啫。係啊，但係我又唔係好習慣呢樣嘢。係，因為你自己統籌好多嘢，好多時。唔係好，因為話我從來冇打過工。係咯，我冇 supervisor， 我冇老闆嘅，即係我最多就係以前有個經理人。咁對於然後有人咁樣差人坐，我覺得有一半好，一半唔好嘅。一半好嗰陣，即係我會覺得頂呢個肺啊，你睇小我咁樣，咁我會努力去做啦。二嚟咁都係一個磨練嚟嘅，因為始終我覺得做導演唔係你咪淨係向自己負責嘅，
即係你係向全部人負責咁樣咯。當然你話你落命令，其實你都係要對你落命令地去負責。你有其他所有嘅合作方或者係打平向橫移嘅一啲人啦，一啲向上 stretch 嘅人啦，其實你所有嘢你都係要負責嘅。咁只不過有陣時成日要去社會去提醒自己要交功課嗰下，我有啲。我就覺得屌你喎！我明明做完唔撚想交啊，唔想話俾佢聽我做完，即係會有啲咁樣嘢。當然呢啲嘢好快。但係呢啲嘢係會令一個創作者迅速升 level 噶嘛？喺 OK， 唔係淨係喺創意上邊啦。係喺待人處事啊，喺製作啊。所以我都 OK， 我都 OK。同埋我唔覺得，同埋我覺得係我唔覺得需要有 commitment， 然後要做嘢咯。我覺得你呢個 story 咧，即係對一啲有迷霧、好模糊，想做唔好話導演啦，想加入去做電影行嘅後生仔，真係一個好 example。即係你7年嘅時間，你冇做過導演，你只係一個 idea，有啲拍攝嘅經驗，揾到個好嘅監製扶持，互相扶持啦，唔好話佢扶持你啦。原來係真係可以成事嘅最尾。係，但我覺得你講得太簡單，其實中間有好多嗰度好難好多嘢，因為其實我啲你譬如我7年唔係淨係我覺得人生咧要不停去掙扎，不停去折磨，先至係叫做豐富人生嘅。其實我係咁樣諗嘅，即係譬如，而且我中意，我有小聰明，我中意用好短嘅時間去完成一啲嘢。咁就其實個似係咩咧？似係個爆發容量咧，可能係得咁多嘅，即係咁多嘅。但係啦，你一日係咁多，咁你得咁多，咁你後邊做咩啊？去 happy hour， 去同人玩啊？咁唔係噶嘛。咁但係我就可以當我做緊呢樣嘢，用晒呢個能量啦。我隨即瞬間去做另一樣嘢，我又可以有翻晒呢個能量，又繼續去做咯。即係等於譬如我寫殺手劇本，寫到差唔多啦，覺得突然間有個瓶頸或者容量差唔多啦，咁我轉一轉，我又寫第二個劇本咁樣，或者諗第二個故事，或者係或者放低嘅時候，不如諗下個 mood board 啊，搞翻個 storyboard 啊，即係不停將所有嘢咁樣以一個細嘅分類嚟去不停去咁樣去做，咁嘅時候就咁所以呢7年裏面，我除咗搞呢個 project， 其實有陣時會寫咗其他嘅劇本啊，參加咗啲劇本孵化計劃。咁樣先至會 fresh 啲咯，係嘛？都係會 fresh 嘅，但係同一時間咁樣做咧，係會不停去磨練緊自己嘅。其實你去到後面，有陣時我對於呢個角色我去到後面唔知點諗，唔知點樣繼續去喎。有陣時會開另一套電影睇，另一套開電影睇就幫嗰套電影嚟做大綱咯。即係我有陣時會睇啲荷里活電影咧，然後就幫佢寫大綱。然後就幫佢寫分場 ，reverse engineer 係啦，幫佢寫分場，然後將嗰啲所有嘅嗰啲嘅，譬如可能嗰啲 tagline 啊，所有嗰啲tag item 啊，然後就幫佢寫埋計時啊，譬如幾分鐘之後會出翻嚟啊，畫翻個表啊咁樣，咁就咁我喺度又花咗幾個鐘，然後就無端端又翻去嗰個位就做個 storyboard。因為然後我又幾套電影嘅，喂呢啲咁樣嘅顏色啊，呢啲咁樣嘅風格啊，咦可以去參考喎，咁啊拉又去做，咁然後又跳過去又做下其他嘢。咁我覺得喺個過程裡面，即係持續去進修自己咯。因為我擺喺度，其實好多時候咧，我覺得大家做夢想咧，我哋夢想好脆弱嘅，仆街。你有錢，你又冇夢想。其實你有錢係冇夢想。例如我話俾你聽，喂，你一個月舒服得滯啊嘛。喂，你係啊，你過嚟，喂，做喺我公司做10萬蚊一個日，10萬蚊一個月，仲有 subsidy， 有食飯公司包嘅，有車。你唔會有夢想啊！你真係態度，你只會攤喺度㗎咋。但係你冇錢就唔好有夢想喎。喂，有時咧，所謂夢想呢家嘢咧，要佔個底叫 passion 啊嘛。即係你見荷里活嗰啲最勁嗰啲，佢冇 passion，佢都做唔到啦。係啊，但係問題你嗰團火其實同你燒烤一樣嘅啫。你都要不停要撥佢。明啊，不斷有新鮮感。佢唔係備長炭嚟㗎，佢就係嗰啲普通炭嚟嘅咋。然後你要不停去撥佢，會燃起嘅。但係呢個有個先決條件㗎嘛，就係你真係中意嗰樣嘢先㗎嘛。
咁你夢想一定中意嘅，你唔中意點會係夢想？未必㗎，有時夢想夢下好辛苦啊，唔中意㗎啦。咁你唔夠中意，咁嗰個咪你夢想咯？你假嘅，你呃自己。冇錯。係啊，你要揾到你真係中意嘅嘢，然後你先至掉自己落去。但係你要好保持呢樣嘢咯。你點解唔中意？其實後面有好多原因嘅，即係譬如 OK， 你冇錢，你突然間會覺得你冇夢想，或者你識得太多嗰啲朋友去摧毀你嘅夢想。咁睇下你自己夠唔夠強壯咯。但係如果你想保持呢個夢想，我建議你不如離開嗰啲朋友啦，即係打擊你夢想嗰啲朋友。譬如我以前曾經試過，曾經一次拍拖，然後就我話佢分手嘅時候話你有車咩？有樓咩？有剩咩？有冇錢？即係我話我層樓係我個名嚟，我都有車嘅，只不過我係我阿爸個名啫。咁然後就係問題就係話，咁佢話，但係你冇去做啊嘛？我話咁唔係，我好努力，咁我想做歌手啊咁樣。所以我等咩啊？等咗你幾年咁樣。咁去到後尾，我過咗幾年，我又做咗Bow 5咁樣。即係我覺得，即係總會有人去咁樣去話你嘅。譬如我曾經試過中間有個過程，話40幾歲人一事無成，靠黐。有人話翻俾我聽，即係你嗰一刻，我好嬲嘅。我好中意將嗰啲即係嗰啲憤怒咧化成動力咁樣。咁可能到時我真係拍完套戲成功咗之後，咁我都會對住你笑一笑，然後我就走咁嘛。即係好多時候就係你點樣用你身邊嘅嘢，或者一啲嘅低潮，或者一啲唔好嘅聲音。去燃燒你嗰把火，同埋有陣時當自己懶懶地嗰陣，就去睇一啲好勵志人心嘅片咁樣咯。嗰啲片係譬如某人攞獎啊，有啲或者係有啲我見到有陣時㗎，譬如啲演唱會，哇好興奮，見到 BigBang 嗰 G Dragon 演唱會，哇好 high，因為我嘅夢想都有嗰種表演魂喺身體度嘛。咁睇完之後，哇好興，點我一定要好似佢咁成功，咁自己又繼續寫劇本。MJ 就上喎，睇 MJ 都得嘅，MJ 本身已經係最中意㗎啦，唔使睇電影都已經覺得好中意。跟住就港日合拍片嚇，咁呢個就我相信我好多觀眾都會有興趣嚇，即係合拍片來去都係講，即係都係中國同香港嘅啫嘛。咁而家有港日合拍片啦，即係我首先想問下嗰個劇組嘅比例先。我覺得唔應該叫做合拍嘅，合拍係合拍應該係你出錢我出錢，大家一齊做個 project。唔係嘅咩？我哋協助製作咯，應該係話，因為我哋就我哋係其實我哋揾咗幾間公司嘅，我哋去初頭去日本就去試有啲譬如有啲公司好叻嘅拍個 Netflix 成嘅，然後佢話俾我聽，喂，你咁嘅錢淨係拍咗一半啫，咁點算啊咁樣？咁佢話咁啊，你拍咗一半先咯，重要嗰啲拍咗先咯，其他你起翻去用綠幕搞掂。你諗掂佢啦，咁嚇。我想綠幕搞掂佢，咁我所有都實景嚟嘅喎，唔好玩啦，即係唔係唔好玩嘅？可能佢都係好認真想幫我哋，只不過我哋啱啱唔夠 budget 咁樣樣嘅。咁然後就揾到其他嘅嘢都，即係我哋有揾公司去做。咁所以我哋都想揾一個製作方係可以做到，因為我哋嘅方法就係如果我哋攞成個 crew， 通常香港係咁樣，我哋將香港所有嘢，所有人帶去日本。日本就可能將啲老諗啊、其他嘢啊，或者係揾個地方 line producer 搞晒所有嘢，啲食飯啊啲搞晒所有，咁就拍㗎啦。咁但係我哋呢個咧唔得啦，成本唔夠，因為我哋而家啦，香港拍咗4日啦，然後喺日本拍咗24日。咁我哋咁多人孭過去，你就係酒店啊，就 travelling 啊，都難。然後我哋又要同佢哋嗰邊人合作，變咗我哋有我哋做，佢哋有佢哋做。即係呢個唔係一個最好嘅製作方法嚟㗎。我偶像 Elon Musk。即係佢最其實佢做嘅嘢唔係以前唔係新嘅嘢嘅，只不過佢重新將一啲嘅舊嘅嘢用另一個方法，或者用另一個工序嚟去省節有好多嘅問題，而出翻一樣嘢係更好嘅嘢。咁我作為一個新導演，如果人哋都係咁做，我又咁做，咁使乜我做啫？佢做咪得咯？係咪先？就算我諗到個古仔有咩出奇啫？只要呢個大把神人啦，呢個世界大把古仔好過呢個古仔啦。咁所以就我點樣喺呢個 budget 裏面，我哋可以更加做到一個用好每一分嘅嘢，豐富嘅，唔係用好嘅，直情係希望用嗰少少錢可以得到更加多嘅嘢。我覺得其實好多時候個步驟問題。咁我哋首先就係我哋最一開頭就揀咗就係話，我哋需要少量嘅香港製作人員，大量嘅日本製作人員，因為佢哋喺嗰度住，
翻屋企瞓覺，然後食飯啊，所有嘢溝通啊，所有嘢會永遠都會，我哋覺得會永遠都快過我哋自己去人哋嗰度，然後搞一大輪嘢咁樣。咁 which is turn out 都係啱嘅。咁我哋譬如我啦，我哋有個輔導啦，然後有DP 啦 ，DP 有個 focus pool， 之後就Manny 監製同埋Nick line producer， 然後就有可能有翻譯啊咁樣，得8個人咁，但係就日本 crew 就講50個人咯。哦，係啊，我哋連個Java 連個燈光都係咩？我哋香港個輔導只係唔係 first AD 嚟㗎，亦都唔係 second AD， 佢都係負責翻香港個拍嘅香港嘅演員嘅嘢啊，或者係一啲關於劇本上嘅嘢啊，或者一啲香港帶過去嘅道具上嘅嘢啊咁樣。咁我哋所有嘅道具美術啊，所有服裝，香港有香港嘅道具美術服裝，日本有日本嘅道具美術服裝，除非4號件衫就係香港嘅服裝俾咗4號，咁俾咗我哋自己帶過去俾佢用。咁所有嘢都係日本咁樣，咁就我咁樣就一嚟啦。我哋協製嗰陣，佢可以用一個打包價，將一啲人嘅人工可能用佢嘅方法做到最合理啦。咁然後能夠 fulfill 到我哋嘅要求啦。OK， 咁樣去教咯。你部戲係好，我叫做好有風格啦，多謝你，風格化啦。咁亦都好漫畫化啦，好明顯，好中意啦。多謝。簡單講法就係。而且係好統一嘅，你成部戲嗰個風格，嗰個比較激烈啲嘅風格好統一嘅。喺製作上點樣將呢啲咁模糊嘅風格去溝通俾日本人聽？其實好簡單，我說服我監製其實難過說服其他人，其他人又好簡單，因為首先就係監製本身搞好多戲，所以我問呢個問題搞到好多戲啦。即係其實我亦都係佢知我想做一啲好奇怪嘅嘢，或者係做一啲佢未諗到嘅嘢，或者我成日話我想做一啲好奇怪嘅嘢，咁係乜嘢先得㗎？要話俾人聽啊！咁我如何話俾人聽？咁嘅時候就我係由做 mood board 開始咯，由每一個場景每一個 set up。由每一個嘅顏色開始咯。其實我哋裏面有好多嘅，譬如我哋嘅冷光啊，我哋嘅暖光嘅系統其實有分嘅。譬如你見到男女主角一齊嘅時候，尤其是廢校啦，暖光係比較特別多。咁然後紅光係屬於組織嘅，OK，係啦。然後就金色亦都係屬於組織嘅。暖光同金色係兩樣嘢，所以你見到我哋嘅組織嘅時候咧，就會有好多紅色、金色嘅嘢，尤其是喺個廟裏面。咁其實我哋啲色係一開頭已經去分咗，然後我哋有好多mood board 係我好開心啊！我個 DP， 我 DP 又好中意呢一種嘅cyberpunk風格，而且我哋嘅調色啦 Matthew 啦，佢亦都好中意做呢樣嘢，因為佢本身係一個好出色，佢係一個英國人，但喺香港 station 喺香港，咁就大家好中意玩，所以我哋就一路去由個 mood board 度玩。譬如我做咗一系列嘅 mood board 咁樣啦，一系列嘅譬如冷色係咩顏色，暖色係咩嘅顏色，我想有好多背光嘅嘢，我好想有好多一啲嘅唔同嘅顏色出現喺個畫面度。譬如我個 character， 你有陣時會見到左邊係藍色，右邊係紅色。德叔最 last 嗰場戲，德叔係紅色面，但係男主角係黃色面嘅。咁頭先你聽到我講啦，紅色係代表組織，黃色係代表個暖色系，因為當時佢係對於急叔嘅感情，甚至乎佢有提起女主角個感情，其實係講緊一個感情嘢，所以你會知道個結局就係咁樣。其實已經一早有一個顏色已經改變話咗俾你聽個結局，然後就後尾有storyboard 啦，一啲概念嘅圖啦，然後就再加上就係每一個嘅地方我都有嘅，因為譬如我哋睇日本，即係香港喺日本拍嘅嘢，咁大家都會知道拍過啲乜嘢，有咩冇拍過係啦。譬如嗰啲佛廟冇拍過，我好想拍個鳥居都冇拍過，然後就廢校我都唔知點樣睇下睇到嗰啲日本有啲咩平成年代嗰啲唔知咩片咧，拍嗰啲好似幾型喎，我話會唔會整個咁樣嘅嘢啊？又或者遊戲機中心，因為我好中意打機，遊戲機中心即係嗰啲以前我就係逃學就喺度打機啫嘛，不過而家香港冇晒啫嘛，日本都有，但係日本最多係拍千個，但係我唔中意拍千個，因為我唔中意拍千個唔係代表一樣好嘅嘢，但係我中意遊戲機，咁就去揾咯，就去揾呢啲咁樣嘅景，咁然後就將我哋嗰啲色系，然後就點樣去根據古仔套翻上去，就同DP 啊、同調色啊一路去夾，咁就又咁啱得咁巧，我真係覺得真係好多都係緣分嚟嘅。
譬如我哋揾咗個日本嘅 Java， 咁佢就唔識講英文，即係識得單字啊 ，red more no， 即係都係咁啊。咁然後，但係佢又好中意呢種嘅沙巴風格，但係佢從來冇機會，因為日本唔係興呢種㗎嘛，咩男人綠啊咁樣㗎嘛。然後佢仲要俾得更多，即係佢更加即係更偏鋒。係啦，我覺得大家有一樣嘢，我個剪片成日講嘅，我哋大家用愛嚟發電嘅，即係你唔係用錢可以衡量呢啲嘢，呢個大家要對嗰樣嘢要有嗰個激烈嗰個熱情。然後你先至會掉落去，喂，佢又想做，佢又想做，咁啱啦，咁我哋就一齊做。大家因為大家口徑係同一樣噶嘛，係。咁然後就可以頭先你又點解咁統一？梗係統一啦，大家都係望住嗰樣嘢去做落去嘅。OK，咁另外就即係你喺香港其實都雖然未拍過 feature film 啦嘅，你都拍過啲實驗電影啊，拍過啲短片啊咁。我想問就係。我聽過幾樣嘢啦，因為日本同香港嘅 production 嘅人員咧有一個好大嘅分別嘅。OK， 我呢個係我相信冇人反對㗎啦，就係香港嘅 crew 咧好 flexible 嘅。好你呢個唔得啊，搬嗰個嚟啦，呢個商場唔得啊，就可以另外偷拍啦咁樣。日本人就完全相反嘅，即係佢哋要循規蹈矩，你改少少嘢都要好大件事嘅。你嘅經驗係點啊？佢哋我覺得有睇人嘅，其實我覺得睇人嘅，因為譬如我哋嗰邊有個line producer， 佢好大膽㗎，即係佢乜都獲得嘅。有我話係咪㗎？佢 OK 咁樣都得，即係其實真係睇人。有啲就唔係嘅，有啲就係有啲佢部門化好緊要，即係部門化。譬如呢個部門要搞呢樣嘢，嗰個部門就係搞嗰樣嘢。唔係我做開喎，因為唔係我做開，即係佢只可以。譬如我哋有4個咁嘅意思咯，我哋有4個輔導啦，每人就係做嗰樣嘢，但係佢哋唔係用一個唔係我做開嘅態度，即係唔係嗰個態度唔同，佢個態度係我唔識喎，即係我唔識喎，應該係佢安排嘅，即係佢哋好認真話俾你聽，真係唔係佢搞。但係你搞完之後咧，你千祈唔好亂搞喎，即係佢哋有分嘅，即係譬如我真係可以亂搞嘅，即係佢都好尊重導演嘅，但係其他人咧千祈唔好亂搞，佢會鬧到黐線，佢哋會癲嘅。咁又或者譬如有啲嘢有程序，譬如我哋呢個位要我哋想移一移呢個位，然後我哋要揾個 line producer， 然後揾個 location manager， 然後就 location manager 可能要打電話去嗰度，然後咁樣大彈去先至話咁樣，即係佢哋會有好多呢啲嘢啦。但係有陣時又會有神來之筆嘅，有某幾個部門咧，佢哋就特別跳脫嘅，然後嚟 OK， 即係有啲就咁樣咯。其實真係彩數。唔係睇彩數，我覺得係睇人嗰個風格同埋佢本身個 ranking 高唔高咯。譬如我哋個武術指導 ranking 好高嘅，佢話得就得定得，唔使質疑。係啦，佢哋就佢好快佢就可以溝通得到咁。即係好多時都係做事接頭人嗰個風格係點樣咯？都係嘅，都係。但係佢哋個底就係好分部門分得好清楚。咁有好有唔好嘅，佢哋就譬如。佢哋好勁啊！我哋每一個衫我都要睇啦，正常啊。每一個我都要基本上每一套衫都要簽名咁滯。即係你 confirm 係咁噶嘛？喂，呢個係有，我唔可以我有先話，喂，大家唔使，我唔係喎，到時再諗啦。唔係冇得㗎，冇得㗎。就算我哥你今日定咗啦，喂，到時聽日喂呢個唔使啦，呢個喂唔係喎要喎，你有簽咗。但係然後我拍唔到喎，你仲要攞5分鐘，咁你唔好要住先咯。OK 咁樣，即係其實咁樣咯。然後佢又要 mark 啊，嗰日就冇咗嗰嚿嘢咁樣。係啊，驚上司係啊。我諗都同個公司規模都有啲關係嘅。即係呢個，我覺得我哋呢個已經算 flexible。係咯，因為始終都係細 crew，因為其實都係個 budget 問題。即係我哋只可以揾一個佢夠料嘅，夠材料，但係就唔係睇。譬如我哋點樣揀呢間公司合作，就係有一日我哋有幾間公司啦，咁我睇啦，睇嗰啲 profile， 睇嗰啲嘢，睇過你，我睇就喂呢間 OK。咁點解 OK 咧？因為我見到佢裡面有喺咁嘅 budget 之內做到咁樣嘅規模同咁多幾個唔同嘅場景，咁但係中間美術未必啱我心意啦，但係佢哋嗰啲燈光啊、成啊，你見到佢有可能性去做到嘅喺呢個咁嘅 budget 裏面，咁我就覺得就係呢間，因為我哋主創喺我哋度嘛，咁我哋可以同佢溝通，可以調整，然後再加我哋要揀嗰啲 location，其實再配呢樣嘢。
其實就會有可能做到我哋而家呢樣嘢。咁事實上就證明咗就真係可以做到咯。係，又啱河車啦！你話嗰個對面嗰個美術係啊，其實我覺得所有嘢我都係好開心，即係啱啱好可以大家咁熱血咁去做到件事，呢個係一個好難得嘅嘢，係啊。竹中直人喎，因為你係點樣嘅？你係我有導演，你心目中有幾個候選人，定係話 open casting 定係點㗎？其實冇 casting 冇得 cast 㗎，呢啲你只可以呢啲佢哋好搞笑㗎。求佢嘅啫嘛。佢哋呢啲好搞笑㗎。日本咧，你去揾嗰個演員啦，你首先要寫你點解要揾佢，佢點解適合呢個角色，咁即係要寫篇文咁樣嘅，即係要咁樣嘅。然後就佢問你點解要揾佢咯？點解揾我？咁樣咯，咁然後我諗佢寫咗啦，其實都唔係呢樣嘢。其實我覺得佢肯參加唔係因為我，唔係因為個故事，但係其實因為香港電影。佢中意香港電影。係啦，因為佢曾經參加香港電影㗎嘛，即係佢覺得因為其實日本演員對於香港電影有好多都係陌生嘅，然後就好多試探好多成績，佢哋好多覺得唔知不穩，我亦都係一個新嘅導演無名氏咁樣，咁就大家好難去咁。我真係多謝竹中先生佢肯參加。咁我記得佢好搞笑嘅，一就。佢哋咧我哋去試裝嗰陣時啦，咁就佢嗰個特別大陣仗，我哋全部 crew 企晒度，大家企喺度啦。咁佢喺度入嚟啦，大家就即係大家自己介紹各自介紹當位，然後最尾到我咁樣，然後就介紹我係導演編劇咁樣。然後我哋中間嗰張長台好搞笑，我記得嘅。然後大家坐喺度啊，中間仲坐喺度，仲要擺啲嘢喺度。咁然後啦咁我就有一份啲演員表啊，然後就有個翻譯喺度啦。咁我就話俾佢聽咁啊，然後咁。咁我心諗。佢叫我介紹佢個角色俾我聽，其實我都覺得有啲奇怪。佢一個咁資深嘅演員，你介紹個角色都會有識睇噶嘛，係咪先？而且有簡介有成，冇照介紹啦。咁我講多啲嘢，講啲後邊嗰啲嘅 background story 啊咁啦。所以搞咗好耐，然後佢突然間OK，佢就攞咗啲嘢就行開咗咁啊。跟住 thank you， 我心諗仆街啦，會唔會我講得太耐令到佢悶咁樣咧？咁好驚啊！大家都你阿莫啊。嗰陣時係 commit 咗㗎啦。嗰時已經簽咗啦，佢已經試造型㗎啦，入到去試造型之後啦，然後就咁樣膽粗粗，佢話good，然後最尾嘅時候咧，我就話喂，可唔可以同你影張相啊？咁啊自拍，嗰個自拍嘅影啦，我初頭以為會俾人鬧啦，佢突然間自拍嗰陣，即係佢其實佢冇嘢嘅，即係其實真係唔使，根本就唔使講嘢。係啦，根本就唔即係冇嘢嘅，其實冇嘢嘅。咁去到現場嗰陣，佢更加好啊，佢係我哋好多橋段，中間有啲詠唱嗰啲橋段，係其實佢自己諗出嚟嘅。我有聽過呢個。原本我哋係寫咗一大段冇乜意思嘅嘢，但係佢就賦予咗呢個角色好多呢一啲咁樣嘅嘢咯。譬如佢嗰啲走位啊，佢點樣去用個現場啊，佢點樣去做 blocking， 嗰啲其實全部諗，我都冇叫佢坐喺度嘅。但係佢有諗到佢 design 咯，即係我係一個導演，我都唔會幫佢 design， 我覺得有少少係啊，有少少老土。即係你，但係佢 design 嘅全部都睇佢做啲咩先咯。係啊，佢全部都 design。譬如有啲就自動波啊，所有嘢自動波，即係好真係好幫手。其實仲係一個幾搞笑嘅一個嘅。呢個都聽聞過啊，即係佢真人都係搞笑，即係好似好都係嗰句啦。即係我自己經驗啦，越大卡士越 nice。都係嘅，呢個係我經驗。呢個都係嘅，都係。即係你係咯，互相尊重咯。即係我覺得佢都好幫手，好幫手，即係好多謝佢。跟住阿 Jeffrey 啦，即係其實都我自己睇之前都冇乜點質疑嘅，但睇完之後我就勁喎，原來咁多動作嘅喎，即係我唔知咁多動作。多跟住仲要佢未做過男主角，即係未試過咁多戲喎，你又夠膽死揾佢喎，即係佢又唔係動作演員，又未做過男主角。我又冇諗，我冇咩 criteria。譬如其實我哋 cast 男主角，我哋 cast 咗10幾個人，即係香港佢哋嗰年紀嗰一代，我大部分都 cast 過咁滯。咁然後其實基本上每一個 cast 嘅我都冇睇過佢啲戲。OK， 我冇睇過佢戲，即係有碌下 Instagram，或者我知道有咁嘅人，間唔中有可能見過某人嘅電影嘅 trailer，見到佢。咁即係我冇去話我同佢 casting 之前去細斟下佢以前。我覺得咁樣對佢哋唔係好公平，可能佢進步咗咧，可能佢成咧，而且嗰個角色又唔係嗰個角色，我就冇去特別去睇。咁嘅時候casting 嘅時候，佢係我哋會大概話俾佢聽個 character 係咩 character。咁就
我覺得佢我哋 cast 其實最嬲尾 Jeffrey 係 cast 咗3次，cast 咗3次，我先揀佢。其實佢捉到嗰個 character 嘅嗰方面我係冇諗過。係啦，即係我哋好簡單啫嘛。我哋編劇們寫劇本心目中嗰陣時嘅4號其實就係 Fight Club 個 Brad Pitt。但係點會有呢咁嘅嘢啊？只不過我哋打飛機喺度寫，我哋覺得嘅女主角 Kumo 就係 Billie Eilish 有顏色頭髮、綠色頭髮嗰陣時候嘅。其實呢啲咁樣嘅，我哋呢啲咁樣嘅 character 咧，香港揾唔到嘅。但係我哋落到翻嚟我哋香港嘅時候，我哋都會覺得嗰個應該係 MK 仔殺手嚟嘅。台灣普通話叫痞子，嗰種好嗰種咩啊？唔記得咗叫好鳩屎，好成嗰種嘅。係，但係我講嘅 MK 殺手咁咯。但係Jeffrey 佢剔到嗰樣嘢或者 project 出嚟嗰樣嘢，佢係呢個年代嘅嗰種嘅 MK 嗰種嘅痞子 ，which is 唔係我嗰個年代可以諗得出嗰樣嘢。我明啦，係咪先？其實嗰種嘅鳩屎，譬如阿郎的故事發哥都鳩屎㗎，係咪？同阿冠希嗰種嘅樣嗰種鳩屎又唔同啊，或者同阿劉德華以前精裝追女仔嗰啲又唔同，即係佢每一個年代係有另一樣嘢，或者我哋嗰個年代嗰啲 MK 仔就係另一樣嘢，但係到佢呢個年代其實冇 MK 仔呢樣嘢嚟㗎嘛，咁係乜嘢嘢咧？即係佢投射到嗰樣嘅嘢咯，同埋其實佢演出嘅時候都幾放，即係唔係我哋平時見到佢靚仔影雜誌，唔係嗰樣嘢，係啊，同埋仲有另一樣嘢就係喺個鏡頭裏面佢個 charisma 好強勁，即係另一樣嘢。係啊，呢個我都係啊，靚仔一定係靚仔嘅。咁靚仔有咩冇見過啫？咁我呢行好大把人都靚仔㗎啦。但係鏡頭 charisma 係兩樣嘢。同埋佢真係個氣質係好襯個角色嘅，呢個係真係。係，即係佢就係頭先我講過佢鳩屎，佢 get 到呢個年代嗰個嘅 MK 究竟係咩？唔係同埋你嗰啲咁嘅日係中意咧，佢係好夾㗎。係啊，即係你唔係個錯與唔錯之間嗰種自信，我明啊。即係呢個我唔知啊，我都得閒可以問佢點樣去揣摩。但不過我覺得唔係特別練或者特別做出嚟，即係佢 get 到咯，即係 get 到，又或者係佢強項咯，都唔係嘅，其實佢唔係，佢真人唔係咁樣。我知我見過，佢真人唔係咁樣，真人係有陣時棘棘地，有陣時我傻傻地。佢話佢我有出街㗎，佢話佢食咗藥好啲嘛，就定啲嘅。佢話都唔係啊，即係佢人係咁。譬如我哋我哋會同佢飲嘢，同佢食飯啊，一枱人10幾個人啦，佢係會對於我同嗰邊傾下偈先，見到佢好似好悶。佢係一個咁嘅人嚟，佢係會希望在座嘅人都即係啱 five 存在，咁佢會照顧下啲人。我心諗哇，呢個睇唔出喎。佢係咁樣㗎，佢成日得喂高處悶喎，不如嗱你同佢傾偈，我同你扮晒成熟喺度。佢唔係嘅，即係佢我唔知啊，可能我先心諗，仆街你同我傾嘅，咪覺得我悶先同佢傾偈，頂你入嚟。你唔使喺我度喎，唔係嘅，即係佢係有呢種佢係一種天生照顧人嗰個心理。咁其實同嗰個 character 兩樣，一個 character 都唔撚理人嘅，所以唔知㗎。我覺得亦都唔需要問，因為我知道我曾經做過演員啦。演員永遠有自己嘅演繹嘅一套嘢，啱唔啱唔知，就係睇下好唔好睇嘅啫。咁講起鍾唔鍾意啦，雖然攞唔到，但係都要超級無敵恭喜你啦！即係有5個提名，黐孖筋。多謝。即係你唔明金馬喺亞洲，你明啊？即係嗰啲認受性嗱，好我講衰啲，好過香港先啦。都唔係，喂，你香港金像獎5個好勁㗎，都係咪先？香港都勁嘅，唔好睇小香港。嗱，咁老實講，即係得到金馬嘅即係提名之後啦，即係講真，金像獎係一定會有。我都希望，其實我唔知，我都而家就殺個尋秦記同你爭下啦。唔係，我有提名都好開心啊！而且我都戥佢哋開心，因為我好即係我自己本身都係一個好中意嘅人嚟嘅。即係我第一日同你全部都係畫面美術，唔係呢樣嘢啊！我真人都係咁樣㗎。譬如嗰陣時我同Sakamoto 即係我哋嘅母子傾咁樣傾咗一堆嘢之後，
好熱血㗎，我哋傾哇點搞啊，點搞啊，點樣剪啊，點剪啊，咩風格啊，即係大家因為佢成日話俾我聽，佢9歲睇呢個嘅神雕手就覺得好中意呢個嘅香港動作，即係佢想承傳香港動作，即係佢想承傳。唔係 Tarantino，佢想承傳，然後之後我就問佢，喂你，因為我同佢傾嘅過程，我知道其實。你諗下9歲睇神雕手，但係佢係拍呢個嘅蒙面超人，拍呢啲特攝片嗰啲打就冇話打添喎，哇咁樣就冇咩風雷電咩獨龍傳嗰啲咁樣咧。咁然後我話你做咩成日拍呢啲啊？佢話冇啊，唔係因為我中意。What the fuck？然後佢係顛到咧，就係你基本上佢係蒙面超人界幾出名，你基本上蒙面超人粉絲見到佢。攞到佢嘅簽名係勁過攞個演員嗰個簽名咯，佢係已經去到嗰個級數嘅。然後我哋傾到好興奮，然後之後話我同佢講，我希望我可以令到你攞最佳動作，即係我係咁講啦。然後我話就算冇攞提名，佢話耶，因為大家互相擊掌咁，大家好開心擁抱。你叫佢飛定嚟香港啦？唔係咁攞，收尾唔係啊，收尾我哋去到我都有提名，其實大家都好開心。當然啦，即係我覺得我好戇居嘅，我哋嗰啲男人或者嗰啲動漫嗰啲約定咧，其實就係等於路飛佢要海賊王，我要成為海賊王咁。呢嗰陣時佢乜都唔識嘅，即係嗰種嘅中意嘅嘢，其實就係中意雲咯。係啊，就喺我哋呢啲咁樣嘅 crew 嘅中間嗰度咁樣咯。即係大家就係咁，然後。好搞笑啊！阿薩金毛神佢自己喂嗰個西裝呢個啊 new suit 買到新嘅西裝，真係開心，去到真係開心。即係我覺得係要咁樣咯，即係要咁咯。然後就我哋中間要拍攝啊，後邊要補拍啊，又或者剪片啊。譬如我哋個調色又係嘅。其實調色我哋有分嘅，我哋每次只可以有3次過嚟商量討論，通常係咁樣噶嘛，三個 meet up 咁成個製作。其實到後面唔係㗎，我同攝影師咧日日去打攪佢，日日去玩，日日去之後完咗之後飲下嘢啊，然後食下嘢咁樣。即係我覺得係嗰樣心，你個團結，你個魂啊夠強咧，咁就可以做到啲勁嘢出嚟。最後啦，嗱你頭先講到中意動漫電影，好啦，而家好殘酷，叫你講一個你最中意嘅美漫，一個你最中意嘅日本動漫，同埋一個你最中意嘅導演。導演啦，Christopher Nolan。我知 Nolan， 我都係。Christopher Nolan， 我覺得佢有想法，能夠喺商業同喺呢個嘅藝術中間打作共賞，係啊，而且所以佢攞獎我好開心嘅，即係邊個話商業片冇得攞獎啫？咁當然佢以前都係啲技術獎攞晒啦，咁去到後尾而家奧本海默先攞到啊。咁你有人中意佢，有人唔中意佢，已經唔重要啊！佢已經係神級導演喺我心目中。一萬我都係中意海賊王，即係OK，One Piece 係啊，即係我會覺得我好認同嗰樣嘢嘅，即係我會係盧夫，即係個盧夫係船長，但係 so what 啫，但係佢係永遠都係喺個去到嗰個島，然後佢唔知走咗去邊噶嘛，然後做埋啲好多戇居嘢，到最尾佢又翻嚟，然後一拳咁就贏咗，然後就佢嗰條船梅里號就係呢條船。對於我嚟講啦，我所有嘅crew 所有人都係我啲伙伴嚟，我係個伙伴嚟。然後就你唔使成全我成為導演啊，但係我覺得我有呢條船就會讓你哋達到你嘅夢想。我已經都係想咁樣。咁你有夢想，你就自己想做嘅，埋大家一齊去咯。咁去到一個嘅去到大家嘅終點嗰陣，咁然後我哋咪一齊去奮鬥。即係我覺得係咁樣，所以我好中意呢個故事。如果美漫嚟講咧，其實我係冇咩特別美漫中意，因為我唔係睇好多美漫。我有買咗幾本嘅，我有買過。咁有電影睇噶嘛？我有買嘅，我有買佢有重新出過有啲Batman 啊，或者有個咩閃電啊，閃電嗰個我都有買嘅。咁冇啊。然後我有買過咩咯？有一個幾過癮嘅，我買過一個係邊個 Keanu Reeves 嘅漫畫。Berserker 係啊 Berserker 我買咗一套，嗰陣時好搞笑喎，點解買呢個咧？係話佢有一次唔知上去嗰度，佢傾電影嘛，收尾發覺佢講完一大故事啦，然後關導話俾佢聽，
我哋呢度係畫漫畫嘅，係咩？咁點啊？咁佢就咁啊，照嚟咯，照嚟咯，就畫咗嗰兩部漫畫。嗱好啦，咁啊真係多謝晒啊那英啦，咁啊希望你全個亞洲、全個世界都繼續帶賣啊呢部戲。希望啊，仲有希望嗱，咁啊我就有份剔嘅嗰個點心紙，咁係啦，咁啊希望你都有啲機會喺出年嘅金像獎嚇見到阿那英嘅身影啦。多謝，好嘛，OK，多謝大家，拜拜。拜拜。